今日咧就講一講元朗間鬼屋，叫少龍。咁喺我呢個頻道裏邊咧，第28集都講過啦，你哋可以翻去睇翻轉頭。咁呢間鬼屋咧就叫做香港10大鬼屋之首。咁叫得10大鬼屋之首咧，我相信一定係唔簡單噶啦。上集都講過啦，不過今集咧點解會再講咧？因為今集咧我就入咗裏邊。嚴格嚟講就唔係裏邊嘅，喺出邊睇到。咁啊，再講一講啊，呢間屋咧望落去咧就好西式嘅，就唔似嗰啲客家屋啦，因為佢自認客家屋啦。咁客家屋上次講過啦，其實客家屋咧就有個叫風水屋嘅陣。咁係咩意思咧？即係前邊咧就向水，後邊就背住個山或者啲樹。咁客家人叫風水屋啦。咁呢度就咩都冇，同埋起嗰時咧就好西式嘅。而家有個停車場啦。咁講一講啊，呢間屋嘅來源咧，其實就係一個印尼嘅梅縣客家人起嘅。咁梅縣客家人其實就好多人都去咗印尼。咁另外有間屋咧，或者喺第130集都講過啦，有另一間屋啊。嗰間屋咧就喺附近嘅啫，就係叫潘屋，又係梅縣客家人起嘅。嗰間潘屋咧就住過好多偉人啊，住過葉劍英啊、周恩來啊、幹末象啊咁樣嘅。嗰間就好大間啊，嗰間呢間相對嚟講咧就細好多。咁啊，點解會叫做鬼屋咧？我相信一定有原因嘅啊，因為除咗好多人都講啦嚇，講啊有好多人打麻雀啊，好多人食飯啊，好多人嘈吵聲啊咁。其實咧，佢當初咧喺打日戰嘅時咧，就做過東江中隊嘅基地。嗱，咩叫東江中隊咧？其實東江中隊咧主要就由客家人組成一個抗日嘅游擊隊。咁佢哋嘅基地咧，其實主要就喺西貢啊、沙頭角啊嗰一帶。咁啊，元朗呢邊就點解做基地我就唔係咁清楚啦，因為嗰邊就多數都係嗰邊客家人，同埋有種叫小鬼隊。小鬼隊即係嗰啲幾歲啊、10多歲啊嗰啲做哨兵啊嗰啲咁樣嘅。咁你做得基地，做得抗日基地，你諗下呢個死你幾多人咧？係嘛？如果日本仔攻入呢個基地，你估死幾多中國人咧？呢間客家屋咧就係一個姓陳嘅印尼華僑經營啲小生意啦，咁啊揾到錢就翻咗香港，就喺元朗大旗嶺嗰度咧就買塊地，咁啊塊地連屋連成咧都要過萬尺嘅。當年呢間屋咧俾東江中隊咧做咗總部，咁東江中隊做總部。隔離有間屋，頭先講過啦，咁叫潘屋啦，即係喺隔博愛醫院嗰間咧。我相信呢兩間屋咧，因為佢大家都係梅縣客家人，應該就屋主就有溝通嘅。咁嗰間屋就好大啦，呢間屋細啲啦。不過如果做得司令部嘅咧，死人就唔出奇，所以咧就應該就死咗好多唔應該死嘅人，好多人係往生。咁變咗就佢哋都後期。打完日戰啦嚇，佢哋陳姓嗰啲家族咧都唔住，因為佢都知道咧呢間屋咧曾經死過好多人咧，好多人喺度枉死咧，所以間屋就一直丟空到後期就俾阿波叔買咗啦。咁啊而家就做咗停車場啊咁，間屋就冇人住，又唔重建，不過就好多人咧行過路邊咧。都話聽到有啲人喺度打下麻雀啊、食下飯啊咁樣嘅，好似好熱鬧。我喺附近咧就未聽過。呢間屋入邊咧啲構造咧，其實就冇咩特別嘅，都係差唔多啫，都有啲橫梁啊、啲屋啊咁樣啊。最特別嘅少少咧就係而家睇翻間屋轉頭咧，就係個灶頭就唔知點解擺喺出邊。咁應該廚房個灶頭咧
理論上應該有個蓋遮住，但係冇咗，亦都有個可能性咧，就係失修啊。頭先都講過啦，呢度係東江中隊嘅總部啊嘛。咁日本人攻入嚟之後，你估有幾多人俾人抌咗個井度咧？我諗就好多。嗱，井隔離咧就有塊石仔啊。呢個石仔咧就唔係偶然嘅，即係唔係話無端端有個石。呢嚿石好明顯係人做出嚟。咁呢嚿係咩石？我就唔知。我估就有兩個可能性啦兩個可能性。第一個咧就係頭先就講過啦，客家屋啦，客家屋即就通常客家村咧就有嚿石，嗰嚿石咧就叫做八公石，即係蘇伯嘅伯啦，阿公嘅公啦，就八公石。但係呢條就唔係客家村啦，都得一間客家屋啫，亦都唔係原居民村啦。咁你喺度整個八公石，代表咩咧？我就唔知係咪佢哋保留呢個習慣啦，整個八公石落去咧。因為八公石咧就冇標準嘅，有啲好似呢啲咁細嚿咧，呢個好似兩嚿磚咁大嚿啦另一個可能性咧就係死得人多，所以喺個井度咧就擺嚿磚喺度當安慰下啲靈魂啦。但係呢個係我估嘅啫。如果你馬鞍山嗰個梅子林村咧，嗰嚿八公石就我見過最大㗎啦。我諗有一個大嘅20尺貨櫃都唔止咁大嚿啦，一個20尺貨櫃咁大嘅一個石，又叫八公石。咁點知佢咪八公石咧？過年過節嗰時咧，就有人貼啲紅紙裝香。如果你入啲客家村咧，有啲舊嘅客家村咧，你見到嚿石有人裝啲紅紙。有人貼咗紅紙裝一支香咧，嗰嚿就係八公石。因為八公石咧就冇標準嘅，就冇話幾大有冇咩型咁，只係憑感覺。你認為呢嚿係神石，就係神石通常就喺客家村嘅村口裏邊。咁後期演變咗啦，就叫八公廟啦，就整個廟仔初時係擺嚿石嘅，後期係擺個公仔落去嘅。元朗潘屋咧，真係有個客家人嗰個建築特色。講通常如果唔係自然嘅水咧，掘出嚟咧就半圓嘅、半月形嘅，即係好似下禾坑村啦、沙頭角下禾坑村啦，嗰個水池都係半月形嘅，個個都好靚。咁你咁睇就知係客家屋噶啦。同埋屋嘅特徵咧，就係瓦頂屋啦咁個。佢最主要就係前邊向水，後邊向山。咁呢間潘屋咧，雖然就冇人話佢鬼屋，不過如果以前嚟講咧，我相信都死過好多人，因為日本仔都係攞嚟住過。呢一間都叫少爐啦。我查個字典咧，佢咩意思咧其實少爐意思咧就係嗰啲少咧就係嗰啲竹枝仔即係好細棵嗰啲咁嘅植物咁上下嘅嘢啦。爐當然係解間屋啦咁如果兩個字加埋，我諗嘅意思即係等於一啲人叫做我間茅寮我間草屋咁，即係謙虛啲啦我間草屋仔咁嗱。沙田嘅大圍咧都有間屋嘅，佢都叫自己做草屋，就叫玉山草堂。點解叫草堂咧？即係都係講句說話啦，謙虛講句啦，呢個我茅舍呢個我屋爛屋咁啦，即係意思係草屋啦。其實就好靚入邊好大間，但呢間屋好奇怪唔係住人嘅，而家仲喺度嘅，唔係住人嘅，係俾人哋拜山嗰時咧出嚟，即係叫做聚一聚腳咁，同埋咧就俾一個人咧看住嗰個墳墓，即係嗰個阿李先生嗰個父母嘅墳墓，而家都有人噶。如果你有興趣喺八婆廟度等下咧，放工時間咧，
有個小姐會落嚟㗎，因為放工啊嘛，但係就好恐怖啊！你有時望一望係好恐怖，啲樹加上又好高，又草又好深，又冇人理。同埋一個特點咧就好奇怪喎，呢3間屋咧都係客家人嘅喎，不過呢個咧就唔係梅縣啦，呢一個咧就五華喺梅縣隔離，講嘅口音咧，五華口音同梅縣口音咧其實差不多啊，佢就同我哋寶安啊、惠陽啊啲客家口音咧就唔同嘅。不過而家咁講啦，嗰啲後人就個個都唔識講客家話噶啦，冇乜分別。玉山草堂，如果你夜晚行下都好恐怖。下邊有個八婆廟，八婆廟裏邊咧有盞好暗嘅燈咧，望落去咧更加恐怖。